大家好，英倫設計師睇樓團，今日帶大家嚟到 CW7 Winsford。咁我哋上集咧就睇咗我哋幫客人收樓啦，咁有個全新屋苑，咁啊收咗一間2房嘅半獨立屋，好靚嘅。咁今集咧我補充下，咁因為我哋幫客人咧裝好晒家私、窗簾同埋呢個保安系統，咁客人一入嚟住咧就唔使擔心啦。咁啊，因為呢位客人咧就喺香港咧就直接飛過嚟，就直接住入間新屋度。咁啊，我哋幫佢安排晒家私、窗簾，咁呢啲電器啊，同埋呢個保安系統咧，咁佢就乜都唔使擔心，攞個喼入住就得啦。咁呢個屋苑咧，你見咧仲喺度起緊嘅，咁啊仲有少量單位發售啊，你見仲起緊啦。咁唔係好多剩嘅啫。咁我覺得呢個屋苑咧都非常之方便。上次嗰集咧介紹過咧，係鄰近呢個Winsford 嘅市中心啦，咁行路都可以去到超市同埋商場嘅，咁啊行10幾20分鐘到啦。咁啊，你見一路陸陸續續仲有少少單位可以入伙。咁另外同埋咧呢度咧就有啲咧半獨立屋咧都係比較價錢相宜啊。咁嗰個面積就唔係話好大，但係咧其實好實用。等陣上我哋睇到咧。擺咗家私之後咧，更加知道咧嗰個實用性。今次我哋幫客人揀呢間屋咧，都有啲巧妙嘅，因為你見咧一啲屋咧新屋苑咧個坐向啊、位置啊，咁咧你大家都要留意。例如呢邊咧呢啲一排嘅，咁啊方向都係一個問題啦，咁位置都係一個問題。咁我呢個幫客人揀呢條間屋咧，就係呢個單邊位，咁佢半獨立屋。咁好有私隱，同埋個視覺咧就會開揚好多嘅。咁同埋車位咧好鬆動嘅，咁開前後泊2架車。咁啊就前院花園。咁另外要留意嘅嘢啦，就係有冇對住個馬路。因為夜晚咧好多時候咧揸車嘅時候咧，好多外來嘅車輛啊，或者如果假如呢個路口好似呢個路口咁咧，直對住呢間屋咧，咁嗰啲車燈咧都會幾騷擾嘅。咁所以咧，某啲就算新屋咧，揀屋咧都要有啲技巧。咁我哋會可以幫客人去建議選擇邊一類型嘅 plot 呢個位置。咁我哋入屋再睇下我哋嗰啲家私咧裝成點先。咁上次嗰集咧應該大家都睇過啦。咁啊呢個玄關位咧都幾是正嘅，雖然細細個。咁我哋家私已經裝好咗啦。咁啊，今次咧就簡單喺而家家私咧訂晒所有家私。咁我哋幫佢處理埋收貨啊，同埋安裝嘅事項。咁啊，個電視位距離都好闊，唔完全足，又係差唔多10尺嘅。咁呢個咧係梳化床嚟嘅。咁啊，客人嚟嘅時候咧可以多張床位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要幫佢咧做咗呢個窗簾，咁呢啲百葉簾嚟嘅。咁個價錢都相宜嘅，咁都唔貴嘅。咁啊，比香港某啲窗簾啊仲平啲添嘅，英國嚟講。咁啊，上次睇過啦。咁有個單車台啦。咁啊，餐台4人餐台好鬆動嘅。呢張餐台仲可以拉長嘅，咁啊6至8個人都可以坐喺度嘅。咁另外咧，窗簾之外咧，我哋呢個 patio door， 即係個後門後花園嗰個門咧，都做咗一個嵌入式嘅百葉。咁呢種百葉咧都有私隱度嘅，咁就咁拉上去就 OK 噶啦。咁就因為呢間屋咧其實都幾好嘅，你見咧對面間屋咧都唔係太多窗直望到呢間屋嘅，咁都係幾有私隱度，所以我哋選擇呢個 plot 咧其實唔錯嘅。咁呢種百葉咧就平時嘅時候望唔到入嚟間屋啦。咁保安上咧呢啲都好重要嘅，香港人咧尤其啦，咁啊都聽到好多可能有啲英國嘅治安上嘅問題啦。咁其實每個區都有一啲治安問題嘅，不過自己做好啲準備功夫，例如啲窗簾啦，平時唔好咁容易俾人睇到間屋裏邊啦。
咁另外要處理就係呢個保安系統啦。咁啊簡單嚟講，英國咧其實就有個可以拍攝嘅門鐘啦。咁最好咧就裝埋一個咧可以自動會着嘅可以錄影嘅系統。咁啊今次我哋呢間屋就未有裝到。咁但係咧如果有燈着咧一啲唔係咁好嘅人咧經過啦，咁啊想入嚟間屋咧，見到個前門或者泊車位嗰度咧着燈咧，咁佢哋都會有啲警惕嘅。咁今次我哋咧就幫佢裝咗個 Ring Doorbell 啦，呢個可以錄影嘅門鐘。咁佢就如果有人喺你前門咧，就可以拍攝到嘅。咁另外即係大家對面嘅鄰居仲有都認識啦，咁變相有啲咩問題就可以照應。咁啊上樓上睇睇。咁今次呢個半獨立屋咧，2房，不過2間房都幾好嘅 size。嗱，第一間細房，咁佢都可以擺2張單人床嘅，有個中間通道。咁啊，其實拍埋咧已經係一張 Super King 嘅 size 嚟嘅床啦。咁我哋做好多窗簾啦，有書台位，有個衣櫃位。咁其實佢仲可以做大啲嘅個衣櫃。咁啊，視乎個人需要嘅啫。咁呢間房所以個面積非常唔錯，因為雖然係第2階大嘅房。咁同埋呢個屋苑咧，全部都係有送咗太陽能板嘅。咁另外就係中間呢個啦，係一個 family bathroom。咁一個浴室都幾闊落嘅。咁啊2房有2個廁所，咁啊都已經足夠唔錯嘅啦。咁啊主人房3邊落床，英國咧就基本上標準啦。咁主人房咁就望住對面，頭先我講嗰個啦。咁如果對面咧，如果斜少少咧，對住個馬路咧，咁好多車燈咧都會經過咧，照到入間屋嘅。咁所以你有時見咧，我啲睇屋片咧，有啲人客咧，或者之前嘅業主咧，會裝咗啲窗簾喺個門嗰度嘅。咁遮住啲光，咁所以咧就都幾大影響。咁所以揀個 pod 嘅時候咧，個位置都好重要。咁啊可以擺到個大衣櫃啦。咁另外呢邊咧，其實做個小嘅書房一個corner 位置。咁啊又可以其實都可以擺衣櫃。咁所以呢間屋咧，我覺得非常唔錯。咁啊去買嘅時候咧，就算而家再買呢段時間去買類似嘅屋咧，都係18萬鬆啲嘅啫。咁如果3房咧，都係20萬或者20萬頭啦，已經可以揀到噶啦。咁所以呢個位置咧，個性價比，我覺得非常之唔錯。咁同埋英倫設計師幫你處理晒所有嘢。咁啊一嚟到落機，直接可以入翻間自己嘅新屋，唔需要租酒店住嘅。咁就非常之開心收到呢間咁靚屋啦。咁如果有啲乜嘢詢問查詢咧，可以隨便話我哋英靈設計師睇樓團。咁下次再帶大家睇第二啲屋。多謝，拜拜。如果需要專業設計、工程管理或者物業現場視察服務，歡迎揾我哋英靈設計師睇樓團，我哋一定會幫到你㗎。另外，我哋會定期 upload 影片上 YouTube。如果各位想睇又平又靚嘅英國物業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啊！